順德宮始創於2009年，有16年嘅歷史。哇！都真係包滿晒刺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嚟咗深圳啊，食呢一個嘅順德宮胡椒豬肚雞。咁我就散嗌嘅，嗌咗個豬肚包翅啦，咁同埋嗌咗個牛肉，嗌咗個魚皮蝦餃，咁我一間同埋個煲仔飯。而家咧等緊佢上菜。魚皮花生點餐嘅時候咧就係免費送嘅。好脆喎！佢呢個免費花生好好食啊！幫我解啊！呢個紫菜好好食。當堂打牌有咩啊？鮮草凍，係咪冇人打卡都有啊？呢個係1碗嘅啫。因為如果我哋個個都有，咪你有冇試咗皮？係咪得唔得？唔使錢可唔可以接受？咩？唔使錢都唔可以接受。OK 得，唔掂啦。點啊？佢話唔接受喎。我使錢啫喎。唔使錢都唔接受喎。唔接受。啫喱啫喎，鮮草啫喎。咁咧，如果你哋有大眾點評嘅話咧，咁你咧讚好啦，同埋收藏啦，咁咧就會送一個咧鮮草凍嘅。幾好食喎呢個。好味啊！個豬肚包翅咧就嚟咗啦，而家咧就再煲佢一陣。但係咧提大家啦，如果咧大家係要趕住夜晚過關啊要走嘅話咧，咁就要有心理準備嘅，因為咧佢哋整呢一個嘅豬肚包翅咧係需要啲時間㗎，都要等咗大約15至20分鐘啦，先至上到個鍋嘅。好 ，OK，得啦。Thank you，豬肚啦，同埋個胡椒湯。佢而家咧就落個雞落去煮。嗱，呢隻雞咧就係廣東名雞1號土雞，係喺深山裏的運動雞。呢個咧個湯咧，佢又係有個漏斗㗎。咁個漏斗咧漏完晒之後咧就食得啦。如果以前做法咧係將個豬肚包住隻雞，係啦。因為佢而家用咗豬仔肚啊嘛，落大個包好雞。哇！都真係包滿晒刺啫。咁而家店員咧就幫我哋分翅啦。咁呢個豬肚雞咧大概可以夠咧4至6個人去食嘅。然後咧豬肚啦，翅上面咧再加埋個金麻火去調味。好啦，一人一碗分好晒。個湯入邊真係好多刺喎，試下先。好飲啊！靚女啊或者咁唔得。佢口有胡椒香。我唔可以喺個太太面前，唔得講咩嘢。我唔可以喺個太太面前嗌靚女咯。個胡椒香得嚟又唔會話好辣。然後咧亦都好有豬味。好味啊！飲完個翅湯咧，而家咧就再滗多一碗啦，有豬肚啦，有雞啦，試下嘅。豬肚好香，有少少甜，同埋有啲豬味。好爽啊！個湯咧係越滾越好味嘅，我覺得。湯係好飲㗎。越滾越好味。試下個雞先。唔係喎，啱啱食過係咪雞胸位啊？雞胸位好。唔韌啊！
但係我覺得個雞咧，好似冇乜雞味咯。佢所以食第一嚿嘅時候好有雞味。你食第一嚿好有雞味，係咪部位嘅問題咧？我再試下先。啊，呢個係可能個髀位定唔知點解係有翻啲雞味喎，又真係。而家咧第3碗，今次咧就加埋個魚皮蝦餃，入邊有蝦啦，可能有個蟹子，有蟹子啦，咁之後咧有啲類似馬蹄嘅嘢，幾得意。咁咧，我哋就加咗一個煲仔飯啦，就係臘味鮑魚仔煲仔飯，有啲臘腸啦，呢個都真係好鮑魚仔啊！呢個飯好香，佢個甜水又好好。但係佢鮑魚咧似係有醃過咁樣嘅喎。佢鮑魚啊，你有時係好似係醃過有啲鹹香味嘅個鮑魚。我哋加咗生蠔，都好大隻下㗎。蠔咧就煮好啦，煮起咗都幾大隻嘅。試下先，好上，好香蠔味啊，甘香嘅。我哋咧仲加咗個海帶苗啦。好啦，我哋落埋個牛肉先。好啦，啲牛肉同海帶苗都得啦。試下個牛肉先。個牛肉好食喎，佢係爽腍嘅喎，佢可能有個筋位喺度爽啦。佢嗰位咧滑，腍滑嘅喎。話你呢間食點仲聽你啊？講緊啦。同我講中喎，喺大陸食呢啲牛咧，未食過衰嘅，未食過冇食過，即係佢呢啲切真係俾嗱，而家又輪到個受害者所講啦，佢喺呢度嘅曾經食過一間。我哋夠唔好彩啊！嚟嗰間唔好食，佢係切到碎飲飲咁樣，屌佢好似食牛柳絲咁樣。炒河即係嗰啲炒麵嗰啲牛柳仲大條過去。即係唔係呢啲嘅 size 係碎啲啦，但係我嗰次冇同佢食啊。好味。好味啊牛肉。叫咩名啊間嘢？唔係嗰間最出名。佢仲要去黑金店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加咗個手工麵。冇咁多，好食啊！你唔覺次次都係啲阿姐。佢索咗啲湯汁咧，好好食。個麵咧好滑。最後5個人蝕咗771蚊。今日嘅介紹嚟到依度，順德宮仲有好多唔同嘅雞煲湯底，大家都可以試咗先㗎。臨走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